咁咧早兩日咧，我咪話不如感恩身邊已經擁有嘅嘢，已經有嘅嘢，同埋將佢放大，將個心情做得更加愉快，令到個腦諗嘅嘢係諗得正面啲啦，同埋希望因為諗得正面咧，而可以共振到其他身邊嘅人，幫助到其他人之餘咧，亦都吸引更加好人好事喺自己身上發生啦，同埋身邊嘅人發生啦。咁今日咧，咁我又想藉住七月七日今日好特別、好好嘅能量嘅日子咧，去感恩同埋放大一啲我哋生活上邊經常可能覺得好細微，但係亦都係非常之重要嘅事啦。咁我而家身處喺邊度咧？我而家就身處喺香港黃竹坑葉勤街39号 Landmark South。依度咧係七樓，咁我哋嘅空間咧就喺7楼 B20 室。咁其實呢度咧就係香港藝術發展局嘅一個好好嘅場地啦。經陳子君小姐努力嘅 proposal 之下咧，就我哋進駐咗香港藝術發展局位於黃竹坑呢個重要嘅陣地啦。喺天氣咁炎熱嘅時間，飲水、純水係好重要嘅事，補充水分啦。如果水分唔夠嘅話，個身體會好唔舒服啦，毒素排唔出啦，排唔到汗，排唔夠足夠嘅汗咧，個身體亦都唔夠去降温啊。咁我身邊咧就係喺我七樓一個好重要嘅設施，就係呢部水機啦。有熱水，有冷水，要就撳就有得飲啦。飲水喎、哦，要思源係咪？咁喺呢度嚟講咧，就唔怕唔夠水嘅供應啦。好似琴日都係好熱嘅日子，我琴日都係飲唔夠水，咁所以一起身咧，朝頭早5:00-6:00起身咧，個人就已經唔係咁舒服噶啦，覺得。咁屋企會有水啦，但屋企用水嘅話又要煲啦，煲要電費啦或者煤氣費啦，煲熟咗之後咧，仲要等佢攤凍先有得飲啦，係咪？咁依度咧就撳個掣就有啦，而呢個設施咧亦都係包括埋喺我哋嗰、那個服務項目裡面嘅。咁飲咗水，補充翻水。個人舒服咗啦，降温咗啦，亦都可以幫手排毒啦，係咪？咁身體自然咧就會又健康又開心。轉頭咧，我就會入個空間裏面做今日嘅靜心冥想打坐。咁事前咧飲翻杯甘甜嘅水。其實咧有杯水喺度咧，仲可以做啲乜嘢呢？譬如喺好似而家你見到啦，呢個杯咧就係陳子君小姐創作嘅招財貓，招財貓畫作而再衍生嘅一個藝術產品，係一隻好開心嘅杯啦。佢依度有兩邊嘅，後邊咧仲有啊哈，就係響佢十二生肖個配本裡面咧有呢個小白龍代表老鼠，係只龍貓啦。咁喺咁得意、咁開心嘅杯嗰度飲翻杯水，更加感恩，更加開心。咁甚至乎咧，有啲人會對住杯水講啲更加好嘅説話，令到個水裡面嘅分子變得更加好，飲落去身體就會更加正啦。講啲咩説話？大家有冇聽過 Holopolo 咧？Holopolo 有四句的，總共就是對不起，請原諒我，謝謝你，我愛你，或者再簡單一點 Thank you， 多謝 I love you。 那就將水的分子呢就略略改變了，因為水其實有個很好的記憶的。那你對飲一杯靚水落個身體，你想想人體超過70%都是水，是不是？咁飲杯靚水入去補充翻，身體自然更加好啦。
I love you, thank you, cheers。好啦，暫時係咁多，就冇將身邊有嘅嘢、好嘅嘢放大，令到思想行為都比較正面。咁咧，我又盡一個 IEP ambassador 嘅一個責任，就係想講 peace is an attitude， 又或者係更加正確咧，係 positive peace is an attitude。正向嘅和平其實係一個正向嘅心態。Cheers。